所以你香港人嘅房屋需求係有噶嘛，唔係天生500-600尺就係叫豪宅噶嘛。其實香港人都係值得住1000尺嘅樓噶嘛。咁唔通你重新覺得香港每尺嘅尺價翻去25000至3000蚊，咁先至叫繁榮咩？咁樣嘅話，其實所有嘅後生仔又喺度食沙。最近有啲 developer 又開始有啲反價。最好又唔好有呢啲行為啦，因為其實大家應該珍惜呢個來之不易嘅 bottom out 啦，係咪？以前嗰樣嘢你會唔會係一個非理性嘅繁榮，或者咧其實你係一場夢嚟？應該可以幾確定就係大陸嘅 AI 經過1-2年，佢一定會喺未來嘅世界有一席之地咯。即係我覺得投資嘅嘢你唔好喐下就咩東升西降。其實我更加慢慢發現咧，中美係一個連體嬰嚟嘅，兩個連體嬰有可能好憎恨彼此，最後你發覺你最憎恨嘅對手係你最唔可以冇咗嘅對手。大家係以一個戰敗國去 value 佢嘅 valuation 嚟嘅。嗰時我成日好憤怒就係話，連委內瑞拉嘅 valuation 都高過中國，係斯里蘭卡都高過中國。咁呢啲就係欺人太甚㗎啦。